咁不過對於一班咧忙拍劇忙咗幾個月嘅朋友嚟講咧，咁佢哋問佢哋最想擁有嘅嘢咧，一定係話休息時間啦。拍完劇梗係要慶下功啦。一班法網梟雄嘅演員，尋晚一齊食飯，戲裏戲外都相處得好開心。炮哥就提供唱歌嘅娛樂，冇錯。獅子就提供扮嘢娛樂，扮秋官佢係一流嘅。咁就安仔就請食飯啦。咁呢啲就阿廉就提供俾我仔嘅娛樂，唔係俾我仔。我哋就可以大家溝通啲教仔嘅嘢，所以成套劇拍得好開心。正常都係講女人咯。咁不過我係講我細女，佢又講佢細女。咁其他佢哋阿炮哥嗰啲炮哥結咗婚就唔可以講其他。阿獅子又講下咁樣，講下啲點心嗰啲嘢，即係我哋都會有嘅，都會有講啲女人嘢嘅開心嘢咯。我哋想諗住話第二集嘅，而家係唔捨得大家到咁樣嘅，即係我哋就算唔係拍緊嗰陣時咧，都揸住個手機咧，大家喺度。就算一個喺化妝間，一個喺廠裏邊咧，咁近嘅距離咧，都可以揸住部機喺度，大家就即係吹水啊咁樣，即係男人老狗做埋啲咁嘅嘢，已經係咁樣。幾個大男人戲中唔多唔少同班女演員都有親熱戲，不過滕麗明話被曹永廉拒吻喎。佢嗰日咧其實本來有場同我嘴戲咧，咁佢要求導演咧拒絕同我嘴咯，因為埋佢因為大感冒，佢話唔想傳染我係。其實我好少拍呢啲㗎，我冇乜經驗啊。咁如果真係拍咧，都會講咗係咁就咁咯，因為通常男演員都好怕，其實佢哋都好怕會我哋會有啲錯覺有啲乜嘢啦、誤會啦，咁所以呢啲通常事前咧一定溝通好晒嘅。